大家好，我係嘉和老師。咁2025年嘅作文咧考完咯噃，咁有個好好嘅朋友咧就好有心，將一個人工智能提供俾我嘅一啲嘅範文，即係藏在泥土中嘅寶物嘅範文俾我喎。咁我睇完之後咧，有啲意見啦，有啲疑問咧，希望同大家一齊咧去分享下嘅。咁首先咧就大家知道一條題目啦，就藏在泥土嘅寶物。咁我覺得咧，其實咧 AI 嗰個做法咧，先要讚下先，其實都相當之平實下嘅。開段嗰陣咧，佢能夠咧點出咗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叫做禾稈冚珍珠啊，廣東人話係嘛？簡單嚟講就係廣闊嘅土地上邊咧，大家都成日見到泥土噶啦，樸實無華嘅。咁我中意佢嗰句嘅，佢話看似平淡平凡無奇，但係蘊含咧無數珍貴嘅寶物喎。咁佢亦都能夠用到一個好好嘅層遞啦，由一個物質係咪推展到去精神。咁我覺得咁開頭咧，其實都係平實可信㗎。但係我就有一個問題咯喎，嗱，文中裏邊咧佢講到咧泥土去孕育生命係咪？咁啊於是講到咧泥土裏邊有各種嘅種子啦，咁於是乎咧泥土就包裹佢，能夠咧喚醒佢能夠令到佢奮力成長，衝破黑暗，迎接光明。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都會諗下咯，嗰啲種子係咪泥土裏邊藏住咧？通常嚟講，我哋話好多種子都係播種嘅啫。其實泥土實際藏住嘅乜嘢？我想講個問題就係隱藏啲乜嘢先能夠孕育生命咧？似乎先至係一個重要嘅邏輯所在噃，係嘛？嗱，正如呢個文章裏邊咧，佢都寫得算幾好嘅用字咧，喺 AI 裏邊用得唔錯㗎，係嘛？咩嫩綠嘅芽尖啊，慢慢就成為一個粗壯嘅樹幹，係嘛？咁咧，佢嗰句紫色嘅果樹喺泥土孕育泥土嘅滋養下咧，開花嘅結果。嗱，咁其實呢個咧嘅現象係啱嘅，但係我哋就要問一個好重要嘅情況啦。究竟我會提出就係疑問啦，嚟都問藏啲咩先？藏咗啲乜嘢係咪先能夠孕育出五穀滋養花果咧？嗱，呢個其實好重要喎。我哋睇下呢幅圖就知啦。咁咧其實咧泥土咧就係蘊藏咗有呢啲唔同嘅有營養嘅物質啦。有物理嘅啦，有化學啦，有生物啦，係有利嗰啲嘅植物成長嘅喎。咁蘊藏應該靠住呢度比較好啲，就唔會話咧泥土咧蘊藏好多種子嘅。其實相對嚟講，總之係人播比較多嘅噃。好啦，同樣道理，改一改咧，又可以推薦到喎。譬如我哋閱讀嘅時候係嘛一個廣闊嘅園地土地，但係要閱讀有益係嘛有養分嘅書籍先能夠陶冶性情啊嘛。有譬如個社會係嘛有好嘅環境先引培養出人才，同樣地啦，老師我哋都要有一個好好嘅學識同埋一個學養啦，同埋呢一個嘅道德先能夠幫到學生授業解惑噶嘛。我似乎咁樣嘅做法咧更加合適喎。好啦，第二咧喺個 AI 文章裏邊咧，佢又提到一啲嘅重點，就話咧泥土係泥土本身係一個寶物，見到嗎？佢話泥土係第一句話係一種珍貴嘅寶物，於是就提出咗因為咁咧就有陶器製作啦，陶器製作咧就賦予泥土新嘅生命啦，咁啊經過造型咧就成為獨一無二嘅一個藝術品。好。咁再提到啦，其實咧嗱，如果係作為一個佢用嘅詞彙都幾好㗎，係嘛？有提到實用價值、文化內涵、藝術價值、文明見證，哇，其實用得幾好嘅，好有層次，一層層遞進。但我哋仍然係問一個好基本嘅問題啦。喂，發現就唔等同改變喎，係嘛？即係譬如寶物藏喺泥土裏邊，我哋發掘就揾到啦嘛。但係泥土你係要經過人手加工，改變咗事物嘅本質係嘛？咁呢個就唔好似石頭咁嗱，石頭你見到啦，石裏邊藏住璞玉。咁其實講真嚟講咧，你只係一琢磨就發現啦，即係泥土裏邊有冇撞你掘下掘咪掘到咯。但係你唔代表話可以咧，即係攞到泥土就係冇寶物喎。咁所以個呢個咧喺個我哋所講嘅貼切上邊咧係爭咗啲噃。好啦。咁啊，其實咧跟住落去講嗰啲咧都合理嘅，係咪？佢礦物啦，咁啊泥土裏邊咧有好豐富嘅礦藏啦，金銀同鐵咁啊甚至咧你所有嘅石油都係蘊藏喺泥土裏邊嘅。咁我覺得咁樣講係平實合理噶。但係如果作為一個老師，我哋係咪應該可以幫學生講一啲更加貼合嘅例子咧？嗱，金銀同鐵固然係啱，但係現代嚟講，譬如今日而家我哋世界局勢就因為要揾稀土，我再講啊。係中
蘊藏嘅稀土係嘛？咁於是乎咧，大家好緊張要手握呢啲嘅寶物，希望咧能夠有所發展，連川普都要逼烏克蘭簽呢個合約，就交出呢個最終呢個土中嘅最重要嘅寶物嘛。好啦，咁啊跟住咧文章裏邊又講到鄉土啦，鄉土承載嘅係感情、情感回憶，係咪講到咧我哋好多時間好多嘅兒時嘅回憶啊，都係咧喺鄉土裏邊咧有一個我哋叫做咧非常之綿密嘅緊扣圍繞我心，揮之不去。嗱，呢度咧，其實我覺得可以進一步再拓展下嘅。尤其是你既然係咁講，不如講下我哋中國人嘅觀念叫身土不二，係咪？我哋咧食土種出嘅嘢，甚至死咗之後咧，都係咧安葬喺自己嘅故土，望天後土啊嘛。咁我哋呢個其實藏在泥土中嘅，就應該唔單止係一啲我正話上邊所講到嘅一啲嘢啦，而係我哋同祖先嘅結連啦。嗰種嘅慎終追遠嘅孝思喎，咁係咪更加貼題啊？好啦，咁我仲有幾個建議嘅。嗱，咁大家諗下，我哋讀過咩書啊？初中嘅時候咧讀過許地山先生嘅《落花生》啦。咁我哋可唔可以將呢樣嘢即係話講到嘅係一啲實質裏邊藏喺土中嘅寶物啊嘛？咁啊，許地山點樣講？佢花生就係啦，佢覺得啊，記住佢覺得喎。點解？因為嗰啲嘅花生結實嘅果子係喺地底啊嘛。你要自己等佢成熟，揾人挖嗱，呢個真係叩頭挖出嚟，咦睇到個噃，係嘛？咁於是乎就好似咧，佢用咗個類比好好喎。咁我哋一個人咧都係咁嘅，你唔好咧成日咧扮晒嘢係咪啊？即係咧懸人耳目。喂，你係咪一個實際嘅人先？係咪一個有實際有用嘅人？記唔記得有用嘅人？正如咧，我哋以前教過書，我大明話咪平凡裏有器用嘅人，咪即係我哋可以類比，正正係一個土中寶物咯。先至能夠貢獻到人噶嘛。好啦，我哋第二個諗法就話，我哋又可唔可以將一啲，譬如我哋所講到，一個寶物，去再去諗下類比下咧？嗱，知識其實咧就好似我哋泥土中嘅寶物喎，你要發掘，你先揾到個寶藏。誒，屠呦呦呢位好出名嘅諾貝爾醫學獎得主，佢其實就係發現啊，哇，不斷研究，先至揾咗咧呢一個咧治啊。醫好咗呢個瘧疾嘅良藥青蒿素啊嘛。咁其實呢度大家睇到係咪係不斷好似人哋挖土挖咗40年先揾到嘅喎？咁能夠扣題，亦都將呢個文章嘅內涵發揮得更加好咯。好啦，咁我就覺得好嘅文章，我覺得一定係一個升華嘅作用嘅，嗱，譬如講到我哋中國聖賢裏邊都成日講到係咪我哋咧人生咧好多時間嘅寶藏喺自己自身裏邊啊嘛，係咪？大家就聽嗰首詩就話我有明珠一顆，久被塵勞關鎖，今朝塵盡江山，照破山河萬朵。人嘅心靈係一個寶珠好似咧即係俾低呢個塵世咗困擾好耐啦。做個比方就好似藏喺泥土中嘅寶物，你要發掘，捫心見證先能夠悟到噶嘛。咁我哋就好似王陽明先生講，拋卻自家無盡藏，轅門托缽效朋爾。你每個人都有良知啊嘛，要自己咧拎開晒啲沙土。喂，咁你咪發覺良心咯。你咁樣寫係咪我哋所講提升嘅義理會更加高，勝人一籌啊？好啦，咁當然啦，我哋其實咧有啲比較上現代嘅小說譬如呢個咧大家都讀過啦。牧羊少年奇幻之旅，主角提到，哇，佢遊歷四面冒險，最後揾到嘅喺家鄉記住荒廢咗個教堂，無花樹果，哇，又係掘土喎，掘到嘅寶藏，哇，呢個寶藏，佢就話講到呢個就好似咧，佢發明咗人嘅天命，其實就蘊藏喺生嘅生命本身，聆聽心聲就得到心田泥土裏邊嘅快寶。嗱，我哋能夠上述咁樣由一個所謂嘅即係呢一個嘅呢個所謂嘅一個即係我哋所講嘅比喻啦，係嘛？由呢個咁嘅土中嘅寶物去諗到哲理上邊，我哋發掘人性啦，發現人性嘅真正嘅需要使命，咁係咪更加能夠拓展得到？咁我哋係咪更加容易攞到好成績？咁我哋作文係咪先更有力量啊？所以覺得咧 AI 雖然咧幫助我哋好大，但係老師咧嘅提點咧係非常之有用噶。如果你覺得啱嘅，俾個一字我啊！如果你想我寫篇範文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嘅，你記得留言咧，我會盡力幫助大家。希望大家咧喺作文上面或者各方面都有所進步嘅。多謝大家，拜拜。